想揾一間全廣東話溝通嘅牙科，維港口腔服務超過30多個國家同地區嘅顧客，線上廣東話諮詢，過半醫護團隊廣東話接診，服務5星好評。提前預約即可申請免費 CT 檢查同400蚊優惠券。各位朋友，喺上個星期三呢，就有2隻補出咗嘅馬，係由於布文身體不適，咁啊揾人代騎啦，都贏咗嘅。好啦，咁呢個補出而贏嘅，又帶出咗啲咩嘅信息啦？嗱，我同大家講清楚啦。咁呢隻馬補出啦，代騎嗰個咧，有可能咧摸都未摸過㗎，對唔對先？嗱，幫我代騎嘅啫嘛，係咪？咁啊，總之有人工攞咪攞人工，有咩咪攞咩咯。代騎嘅咧，我就幫你盡跑啦嚇。咁啊，盡跑，咁啊聽策嘅指示，咁咪騎咪得咯。好啦，贏咗。嗱，咁呢一個關鍵咧就係話，有好多講馬佬又話咩易配啊、圖強啊、揾高手助陣啊、咩大師傅啊咁，放屁，唔贏咩？照贏啫嘛，揾邊個騎都贏㗎啦，唔係一定布文啦。布文而家喺香港係第2位喎，咁嗱可以咧知道咧啲講馬佬嘅大話有幾多啦？咩易配圖強啊，高手助陣啊，扯噏咩？好嗱，咁講完呢一堆之話咧，又引起另一個問題咯。咁除咗補出換人之外，咁補出贏馬仲有一類嘅，就係同場有一隻馬退出咗之後，就俾另一隻馬補上，咁啊替補馬啦，咁啊贏咗，咁啊點計數咧？嗱，呢個問題咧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喺我做練馬師嘅時代咧，有一次大摩咧就走嚟同我講：喂，其實你嗰隻馬可唔可以退出俾我隻馬跑啊？我隻馬有機會啊！咁如果贏咗，獎金同你2份啦。咁我覺得我隻馬都係冇機會嘅。咁啊，咪成人之美咯，俾佢跑咯。咁佢隻馬真係贏啊！但係贏咗之後咧，佢食言喎，佢就唔係俾份獎金我，就送個咁嘅鴕鳥手袋就俾我太太咧，就話頂咗數啦咁。我要你個鴕鳥手袋做咩啫？我還我啊嘛，我要嘅就係錢，我唔係要你個鴕鳥手袋啊嘛。你事前講明俾個鴕鳥手袋我咧 ，OK。但你唔係啊嘛，就可以知道呢啲即係大摩個人嗰種人格係點啦。喂，你唔愛嘅嘢就俾我啊！所以我對呢啲人嗰個印象咧唔好嘅，個印象好差。喂，點可以咁樣㗎？咁大家亦都可以知道啦，即係補出嘅馬有好多時咧，唔係真係同場嘅馬有咩特別嘅問題。嗱，一樣嘢就可以話俾隻獸醫聽，呢隻馬唔怕。嗱，第一快跳之後拉去照鼻。照鼻好多時咧會照到有啲痰啊，有啲血啊咁啊，唔多唔少都有啲嘅。如果照到佢有痰有血，咁啊直接咪唔使講嘢咯。有痰有血啊，我唔跑呢場馬，休息下先啦咁。嗱，通常咧3個血你嗌退出咧就實得㗎。佢1、2、3、4度。如果第4度咧就你就唔使諗啦，獸醫會強制你退出。第4度已經上到喉嚨釘㗎啦。獸醫會強制你退出。第3度咧，你一話退出咧，你話打 DES 啊，我去幫人馬治療，都係唔好出啦咁。
如果你兩度咧就差啲，兩度你話退出咧，咁就睇你同獸醫點樣講嘢，識唔識講嘢啦？你咪話我好想睇呢隻馬贏，但係佢而家有呢個血咧，就比較有 risk 啦。啊，你同受親董事講都係㗎，佢有兩個血喎。咁嗱，如果我為穩陣起見咧，唔出就好過出，咁你都可以退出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嗰場馬你係有一個叫做死黨啲嘅 friend 啊，佢話佢隻馬贏得，或者佢爭一場馬趕住嚟畢業嘅，趕住下季續命嘅，咁你幫唔幫佢咧？咁嗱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關鍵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大家咧就要了解，如果一場馬裏邊有候補馬替出嘅咧，你就要認真考慮啦。尤其是候補馬替出嗰隻馬個檔位係好嘅，檔位好，或者佢用翻嗰個譬如1號馬退出個騎師係 ABC。而你補翻出嚟嗰隻馬都係用翻 ABC 咧，咁就好大文章啦。可能大家有咗某種默契。嗱，我做練馬師咁耐，我當然識玩呢啲遊戲啦。我同大家講嘅係講我真心説話。嗱，調轉頭講啦，咁禮拜日就跑嗰隻嘉應高升啦。嗱，個獎金咧就有728萬嘅，728萬，咁即係話，如果潘頓贏咧，就可以攞728000。咁當然啦，嗰日即係講禮拜三，布文退出嘅時間，病退出啦。嗱，你信唔信打死潘頓啊？728000啊！佢就算屙啡啡屙到賴屎賴到出晒跡㗎啦，佢都唔會退啊！728000係以斯卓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你唔好話第一啦，第二都攞幾廿萬啦，咁有乜好得過咁樣啫？落馬主醒唔醒就唔知，咁即係成球咧就唔少得㗎啦，嚇！咁嗱，呢個就係我同大家即係講出嚟一個真正嘅説話嚇。好嗱，呢個咧就講到呢度咧，我就想飲杯茶先，飲完杯茶咧再同大家講。嗱，各位，上個星期三咧，我貼咗兩隻比較好分啲嘅馬，咁兩隻跑第4，咁又唔可以話佢冇用嘅，咁第4都牽涉到一個叫做4重彩嗰啲彩池嘅。不過如果買 WinPay 嗰啲，完全就冇着數啦。嗱，講翻啦，電信巴打33倍入到直路嘅中段，我都仲以為咦有希望喎，真係爆鑊金喎。咁最拉尾咧就只能跑個第4。嗱，前3隻咧個位置都得16蚊嘅啫。如果加多隻熱門咧，就完全係冇分頭嘅。啱啱就係我講嘅燉牛尾啦。如果拖到上面嗰3隻咧，就7000幾啊。咁你又唔好話佢冇用嚇。咁總之咧，我盡量發掘多啲冷門俾大家買啦。咁今日唔中啫，都有中㗎。一中嘅時間就大鑊嚇。咁好啦，講翻禮拜日賭乜嘢？嗱，我咁我賭兩隻馬，兩隻我都貼過㗎啦。一隻就第3場2號嘅天象龍區，仍然貼呢隻第3場2號天象龍區。另外一隻咧就係第5場嘅威武年代，第5場3號威武年代。OK 至於我嗰個贊助人咧，呢一期我想同大家講一講。嗱，維港咧，其他一個醫生咧就
專幫人咧係整呢個叫微笑線嘅，即係靚到好似明星一樣你拍牙。咁其實咧好多人講整容，個靚女整個容嘅，整個鼻啊，整個胸啊咁，第一要整嘅就整個牙先啊！啲牙唔靚啊，真係核突啊！你試下你見過靚女崩牙未啊？你見過靚女啲牙黑色嘅未啊？冇噶嘛！佢哋全部啲牙咧都經過精細嘅琢磨，然後俾大家睇嘅。咧為講就得啦。嗱，今期咧我就介紹點樣令到你啲靚女更加靚。嗱，呢個叫做微笑線啊，美齒嘅微笑線，做到你 fabulous 明星一樣。嗱，各位睇下 ，OK。免費諮詢，為你量身定做專屬嘅微笑線方案。大家好，我係維港口腔嘅羅醫生，今日同大家拆解點樣用牙貼面技術重塑牙齒形態同微笑弧度，擁有明星一樣嘅微笑線，等你每次笑嘅時候都充滿自信。咁呢位朋友呢，佢都係過嚟揾阿羅醫生設計微笑線嘅。我哋可以見到佢啲牙齒呢個長度呢係唔係好夠嘅，牙齒嘅弧度呢都唔係好明顯。咁我哋通過設計呢係要將佢啲牙齒係要變長啲嘅，咁佢嘅牙齒嘅比例呢先係比較完美嘅。咁我哋嚟睇下我哋嘅設計方案。呢位朋友呢，佢係涉及到要切牙肉嘅，咁啊切幾多呢？咁我哋都會根據我哋嘅設計呢嚟睇下佢牙齒長度要達到邊度啊？咁我哋係可以用把尺呢係可以度一度嘅。咁啊設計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就按照呢個設計模型啦去修整佢啲牙肉，跟住呢個設計方案，咁我哋做出嚟嘅牙齒，咁啊就係咁樣嘅。咁佢之前呢係咁樣嘅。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區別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咁通過前後嘅對比，我哋都可以見到啦。咁改善咧係非常之明顯嘅。咁呢位朋友咧都非常之滿意。如果你都想擁有明星同款嘅微笑線，千祈唔好錯過，記得快啲過嚟維港口腔揾我啦！